歡迎大家收睇呢個禮拜嘅金句台回顧。嗱，首先講星期一先啦。其實知唔知道星期一係咩日子啊？唔知咧，係孫中山誕辰啊！咁香港咧就冇公假放嘅，咁我最緊要就係有個博物館去睇下。但其實大家又睇唔睇到咧？有咩錯處咧？其實我自己都係唔知嘅，後來先睇到。大家知唔知今年係孫中山幾多歲嘅誕辰啊？就唔係而家熒光幕見到139喎。其實咧，原來查翻，原來佢應該係141喎。咁呢度咧同講聲對唔住先我哋又揾唔到啦。呢次就真係金啦，大佬不過唔緊要啦，總之講聲對唔住，話俾你聽，其實係141唔係139好啦，到星期二啦。福街始終有你，那被影響足一世紀，普選偏偏冇我，8萬5驚喜，慘於去死，當底褲，當絲襪，當胸圍。我萬能找各種怨氣，不捨不棄，歡笑了不起。福街始終有你。咩事雖然呢就真係有少少呢個氣味，但係咧千祈唔好呢噏正咗呢一樣嘢喎唔好誤會咗我哋以為係咩總之就係呢，你有我冇有你，總之咪得佢好啦，到星期三啦，咁就大家見到呢，就係話呢，成日都喺選舉呢，就成日都話呢，呢個選情告急咁成日告急咁樣。其實講真，你告急呢，好多時都係輸嘅。嗱，唔好話我馬後炮